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第二集嘅八字教室啦。嗱，咁第一集呢，我同大家講咗四吉星嘅正念啦。咁呢一集同埋第三集呢，我都會繼續講啲八字嘅正念俾你哋聽。咁呢一集嘅正念係咩呢？就係一命二運三風水。我是一個汽車修理員。咁點解呢？呢個感覺呢，就係我自己從事玄學幾十年嘅一種覺悟嚟嘅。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點解一命係咩嚟嘅呢？好啦，原來呢，我感覺呢，命呢就係等於一架原廠出廠嘅汽車一樣，加埋配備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原廠汽車有平有貴。機件性能又有強有弱，跟住配件又有多有少，咁呢個呢，就揼冚呢，就係相等於每一個人嘅八字唔同嘅組合嘅代表啦。咁好啦，到第二啦，就係二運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命之後呢就有運程嘅喎，運程呢可以分大運、小運、流年運程。咁呢個運程代表咩呢？就係代表依架原廠嘅汽車將會行乜嘢道路，嗰個道路情況係點樣？嗱，咁有平滑嘅道路，有石仔路、山路，好平坦嘅路、高速公路，跟住仲要加埋一路行嗰個天氣。咁你都知道啦，大家都知道有天朗氣清，有微微雨，有滂沱大雨，甚至乎有落雪咁樣。咁啦，去到三風水啦。咁風水又係代表咩呢？咁其實呢，就係話，當你依架汽車用咗咁耐啦，咁你梗係有啲嘢要去維修噶啦，或者係中途有啲咩撞碰碰又要去修理啦。咁我哋懂得算命同埋懂得風水嘅人呢，就係知道點樣幫你去修理依架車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係話呢，我是一個汽車修理員啦。但係一樣嘢我冇講到嘅，就係話呢，咁依架車都要你自己去駕駛噶嘛，啱唔啱？好啦，咁駕駛最緊要係咩呢？就係嗰個駕駛態度同埋技巧啦。嗱，記住啊，態度同埋技巧係完全控制喺你自己手上邊。如果你想達到人生某個目的地嘅話呢，必須要靠呢樣嘢，技巧、駕駛態度，明唔明 ？OK， 咁好啦，下一集呢，我就會介紹另外一個正念俾你哋睇，就係話呢，一切皆是命，半點不由人。話咁快，今段影片就差唔多嚟到尾聲啦。各位鍾意侯天同師傅節目嘅朋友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再 share 出去俾多啲人睇，訂閱埋佢，跟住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咁樣就唔會錯過侯師傅新鮮出爐嘅精彩內容噶啦。如果大家有啲乜嘢想問師傅，或者有嘢想賜教嘅話，都可以 send 個 email 去以下呢個郵箱噶。